多謝主席。喺主體答案同埋聽到頭先局長回應議員們問咧，喺幾個園區成立咗之後咧，其實個整體個招商引資嗰個統籌係點樣樣？嗱，我嘅問題咧就係話係咪假設咗3個園區獨立運作之後咧，我哋自動走入嚟香港揾適合落腳點嘅一啲企業，嗰個第一接觸點都仍然係會係北都辦，而反轉嚟講，3個園區主動去揾客嘅時候，佢哋都係自動協調咗，而唔需要經北都辦或者其他嘅部門先統籌先咧。多謝主席。局長。主席，如果係3個園區各自有佢嘅負責單位咧，佢哋固然有責任自己各自去主動揾企業嘅，但係而家的確有陣時係企業都想查詢關於北都，特別係唔同嘅園區嘅發展嘅。咁呢度其實我哋有幾個窗口咧並行嘅。點解我哋冇指定一個窗口咧？正正就係有陣時驚有人譬如揾咗第二個窗口，另一個窗口話唔係啊，你揾第二個，本身呢一個咧已經唔係一個好嘅服務態度啊，我哋恐慌。所以我哋而家幾個窗口同步並行，係邊幾個窗口咧？當然負責呢幾個園區嘅，我哋本身有我哋自己嘅窗口啦，同埋背後嘅政策局啦。另外咧就係我哋嘅投資推廣署啦，同埋重點企業辦公室。我哋呢3組嘅人員，我講漏咗，仲有北都辦。我哋呢4組嘅人員呢，其實係經常都交換消息嘅。好多時一個企業揾咗投資推廣署，投資推廣署會即刻聯絡我哋嘅北都辦，幾時可以合力一齊坐低同呢個企業會面呢？咁所以我哋會視乎嗰個客嗰個嘅背景，咁我哋會幾家人喺度聯繫，而呢啲呢，事實上真係現在係經常發生嘅。多謝主席。